Hello，早晨你好，Cindy，我係 Jenny，係呢個 Hugh 感情關係顧問，咁歡迎你參加我嘅首次諮詢。咁從你之嗯，前呢，就知道你係想要得到一個感情諮詢服務嘅，係咪？係啊，你好啊，阿 Jenny，係啊，啊，你好，你麻煩好，你啊。咁就嚟緊呢，就我哋會做個錄音嘅，咁呢就作為係你個案嘅一種記錄，錄音呢就會高度保密。我哋雙方咧都同意將呢個對話保密，就唔會公開。咁你同唔同意咧？都咁就歡迎你，Cindy。咁首先咧，我哋先講下我哋整個嘅流程。咁今日大約咧會用60分鐘嘅時間，先了解下你嘅情況，深入就揾到你嘅問題，幫到你咧。可能問嗰啲問題會深入一啲，咁先能夠可以更深入咁幫到你。咁你可唔可以接受？OK 啊。OK，咁就好啦。咁先，咁你覺得你依家最急切想解決嘅一個問題係乜嘢咧？最急切解決嗯啊，同先生關係咯。嗯，具體一啲，關係點樣？我哋有兩個小朋友啊，咁佢嗯好似淨係顧住翻工，跟住又唔嗯係同我好溝通，啲小朋友又唔係好理咁樣。嗯，佢冇，即係就你依家問題就係你哋兩個唔溝通，而且咧佢就唔理啲小朋友。係咯。咁呢個問題發生咗幾耐啦？啊，時好時壞咯。是好是壞？從幾時你覺得佢開始，你哋之間開始有幾耐冇溝通？因為小朋友出世之後，咁佢我之前翻早更，點樣講咧？同佢一齊翻工冇小朋友嘅話，都係翻下午班啊嘛。跟嗯住小朋友出世，跟住就係我翻早，佢翻晏，嗯，係咯。跟住就開始即係大家顧大家咁樣。咁佢哦就翻嚟就係瞓覺，起身就哦，翻工。跟住即係佢係到嗯跟住到第二個出世嘅時候，咁啊，直嗯情再更加添。咁就嗯係我顧小朋友，咁佢顧翻工，翻嚟就係賭錢打機咯。跟住賭哦，錢打機搞完啦，打完啦，賭完啦，跟住就瞓覺咯，瞓醒就翻工咯。哎呀，即係佢就即係係咯。佢就係掛住自己就對啲小朋友就唔理小朋友啦，佢就變咗。係咯。咁變咗就辛苦你，要你去照顧你啲小朋友，係咯，嗯，係咯。仲係咯，體現到我都做過媽咪，做媽咪真係唔容易，我明白嘅，係嗯，真係係咯，咁嚟緊，咁我就會幫你分析下呢個問題，咁就喺進入呢個問題之前就，我想即係得到啲更詳細啲資料，咁先至可以幫到你，好唔好？好啊。咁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就係你同你老公識咗幾耐啦？你哋即係結咗婚幾耐啦？我一齊咗10年咯。即係結婚都10年啦，哦，都好耐啦，嗬，係啦。哦，咁你就會頭先講話你有兩個細路仔，咁兩個細路仔佢哋幾大咧？一個2歲，一個6個月啦。哦，仲好細，10年先有兩個細路仔，咁你依家仲有冇做嘢咧？依家冇做嘢啊，哦，要照顧兩個細嘅，咁啊都嗯，冇做嘢啊。哦。咁啊真係唔容易啦，即係變咗你自己冇獨立嗰個經濟能力，係咯，仲要係咯。就要依靠你個即係你老公咯，變咗一部分係咪啊？嗯，係咯。係咯，自己冇做嘢，咁你係想我哋提高啲咩支持俾你咧？如果呢方面，睇下點樣可以改變大家嘅關係咯，跟住
大家可以溝通得好啲，佢又對嗯啲小朋友有責任感啲。嗯對小朋友又有責任，係咯，呢個就你想你即係以後嗰個方向要咁樣落去，係咯，但係問題依家就對於你依家你老公，你同你老公嘅關係，你暫時都未知點樣去解決落去，係咪？係咯，暫時咁，如果咁繼續落去，咁你最擔心有咩事情發生呢？最擔心嘅事情就大家要分開咯，跟住小朋友唔知點樣算啦，跟住我又要揾錢養家，又要湊小嗯朋友啦。嗯你自己到時如果真係分開，咁變咗你自己就真係要出嚟揾錢嚟養家，要靠晒你自己人，係啦，係咯，呢個真係即係好難咧，因為你細路仲細，一個2歲，一個先至6個月，到時都要靠你自己人，真係即係好難咯，係㗎。係咯。如果咁樣呢事，咁你自己，你覺得你自己有咩感覺？如果真係呢件事發生，到時到咁地步，你有咩感覺呢？如果真係要分開，真係你一個人嚟湊細路，又要養家，就又要係唔知湊，點算咯，係咯。你就唔知點辦，你想唔想有咁樣落去呢？咁嗯，當然係唔想啦，就就就所以就揾阿 Jenny 嚟幫我解決下咯。咁多謝你嘅信任咯，咁就你依家嘅唔開心，我都明白。咁接下嚟就等我哋即係我就想了解多啲情況，我哋就按你嘅情況就會提供適合你嘅方法俾你，好唔好？好啊，嗯咁你仲其他情況仲可以同我再講下添嘅？你覺得你自己你唔開心嘅冇啊，情況，佢成日賭錢咯，咁我去啊係嗯咯，咁啊嘥晒啲錢咁樣，咁嗯，啊呢個情況由好耐之前都已經係賭錢嘅啦。即係你識佢之前，佢都已經係到噶啦。係啊，不過之前佢就唔俾我知咯，係之後先至逼翻嗯到佢賭錢咯。嗯咁係咯，咁以前有家暴啦，依家冇啦，咁但係都誒嗯係啦，但係都即係叫好又唔係叫好咯，對佢嚟講，佢又冇即係有家暴到冇家暴咁啊，呢啲又係好嘅轉變嘅，咁但係因為佢依家就始終冇啦，佢有係啦，但係啲改變，溝通問題啊，啲小朋友問題啊，因嗯為小朋友喊有時喊，嗯咁我唔 available 啊，喺廁所啊沖涼啊，嗯有嘢做緊啊，煮緊飯啊，即係佢就嗯喺隔籬就唔理咯。嗯嗯咁細嗰個佢猛整，佢唔識表達佢肚餓或者佢眼瞓，咁佢就會歪面啊，一猛整就歪面喊，嗯，跟住歪面即刻流晒血咁啊，所以要或者佢搲有人喺隔損佢自籬。係己，啊，佢會搲損自己塊面啊。係啊，咁之前見到佢就算喺隔籬玩電話。嗯細佬咁樣塊面損晒、流晒血，佢都唔理喎，咁樣即係覺得好係啊殘忍咯。咁但係係啊，嗯佢就真係好似唔知佢係冷血定係點解冇責任感啊？定係我都唔明個心態，係嗯咯，都唔知點解係會咁樣，即係嗯，即係呢個唔係人哋嘅小朋友，係自己嘅小朋友啊，仲要見到一個小朋友咁，呢份人哋嘅小朋友你都唔想佢咁樣，都會 stop 佢啦，係咪？即係佢作為個親生爸爸，佢姐姐好似睇唔到咁樣，係啊，完佢係親全唔生爸爸嚟㗎，理，係係啊，咯，完全都唔理，都唔乜嘢嗯咁，好似，唉，好過分啦，即係生活嗯上太多好
好過分嘅嘢，好睇唔過眼嘅嘢，嗯，係咯，就變得你自己係啦。咁依家有冇係咯。問題？咁你覺得佢有冇影響你自己嘅日常生活咧？有㗎，樣樣嘢都唔放心咯，樣樣嘢都嗯變相嗯係自己跟進多啲，或者自己嗯即係有啲乜嘢要自己行開，要盡量嗯快咯，跟住嗯盡量嘭嘭聲睇翻佢哋咯，咪時嗯嗯嗯即係都唔放心咯。咁嗯咁佢又因為而家仲係產假。咁嗯佢就嗌我縮短個產假，嘭嘭聲出翻嚟做嘢，幫輕頭哦家。咁但嗯係我幫輕頭家，但係我朝早4點鐘就要起身翻工啊嘛。如果我哦，翻工嘅話，翻住班，咁咁就變相佢要睇啲小朋友噶喎，佢要同佢嗯哋翻學啊，食早餐啊，嗯即係嗯呢啲咁，但係。咁喺我嘅立場，我又信唔過佢咯。嗯就要信唔因過你老為佢公，一定要，係啊，佢放半夜，跟住嗯打機嗯打到有時3、4點咁樣先瞓咁樣。咁哦3、4點瞓，點樣又可以話6、7點就起身同佢哋去返學咧？即係嗯又，我覺得冇乜可能咯。係咯，嗯咁啊，所以我又覺得我翻唔到工咯。嗯咁同佢講，咁佢又即係大家都有個矛盾咯。嗯，咁你自己嘅情緒又變得點樣？如果咁樣情況下，你誒嘅情緒、心情啊，咁就會變得，誒，我覺得我都還好嘅，so far，因為我都識盡嗯量 control 自己，嗯即係唔可能俾佢 train 得太耐啩，即係以前就會嗯好掹整啊，好唔嗯開心啊，好嗯即係嗯係咯，好唔好咯情緒，嗯但係依家嗯咁咪睇開啲咯，咁佢又唔咩，我咪唔翻工咯。嗯嗯嗯咁嗯佢見到佢即係想我翻工嘅話，咁佢就自然會負責多啲咁啊，照顧佢哋多啲，咁睇到佢照顧佢哋，我先翻工咯。嗯咁嘅時我咪唔翻工住咯，咁嗯，咁都好，咁啊唔使俾咁大壓力自己啊嘛。有咁時就但係，算翻工都嗯都翻得唔放心嘅，唔安樂嘅。即係如果佢咁嘅情況下，你都唔敢翻工住，叫做係咪？係如果佢都唔噶，理個係細路，噶，變咗係你都唔敢噶，去翻工咯，係咪？係噶，咁，而且可以晚黑打機打到咁夜，咁變咗你嘅係啊。瞓覺，咁有冇會影響你自己嘅瞓覺咧？我唔會啊，因為我哋係樓上樓下咁哦，就樣噶嘛。分開，咁你覺係咯，得你自己瞓覺嗰個質量點樣咧？瞓覺質量，因為細佬仲係細，咁佢都要嗯，飲夜奶嘅。哦，仲要飲夜奶，係咯，咁啊，所以斷斷續續咯，嗯係咯，咁即係個但睡眠，係啦，但係比起最初頭嗰1、2個月，其實嗯都已經係好咗噶啦，因為大嗯嗯大咁啲，係咯，嗯嗯嗯，咁都好啲咯，咁樣係咪？即係你而家起碼你自己都識得點控制你自己情緒，就冇以前咁敏感都好。但係如果咁樣落去咁拖，依家你細路仲細，係咪？如果你個老公佢就以後都係唔理個細路，你都好難出到嚟做嘢。咁係如果你咁啊。係咯，佢又唔係話完全唔理嘅，好似佢放假嗰啲時候，佢又有理嘅，即係一齊哦，出下街咁樣，嗯咁嗯係咯，咁都要佢去 take care，嗯先至可以咁樣可以出到街。咪時兩個咁細，兩個都要抱，大係啊，嗰個2歲，但係佢成日都要抱，哦咁哦，根本上就一個人湊唔到兩個出街咯。坐車仔又坐唔得耐，轉個頭又話要抱啦。哦。
所以都係艱難咯。咁啊，放假同出街嗰陣時，咁佢就即係有表示到有即係似翻一個係爹哋咯。嗯，即係如果咁落去，咁你暫時你自己有冇辦法解決到呢啲問題咧？暫時而家咁樣，冇啊，冇辦法嗯，解決問題啊，唔係你即係你知點搞依家只能喺度啊。忍，喺度拖，係咪？係啊，如果咁樣，你覺得你可以拖得幾耐，忍得幾耐？如果定係你想即時，你有啲方法，有啲行動去幫你解決依家嘅情況？最好有辦法去解決啦。點解嘅？點解你就想能夠盡快去解決？始終有問題都係唔舒服噶嘛，都係要嗯解決噶嘛。嗯。嗯，對你自己嘅工作啊，係咪咁？你先至可以翻工，到時你嘅情緒又會再好啲，係咯？咁係咪？咁你係咯，都唔想你付出咁多心，你話你哋兩個其實都結咗婚10年啦，咁你唔想你以後咁樣？如果你大家唔講嘢唔溝通，或者你哋會越嚟去唔單止咁維持落去，或者越嚟越惡化，以後係咪？佢個係暴力傾向，啊，或者你話有開一，或者以後去控制唔到，或者可能又會發生噶嘛。係嗯，啊，佢對啲小朋友有爆粗噶。哦，咪就係咯，即係佢依家係唔對你粗，啊，但對小朋友會粗，係咪啊？係啊，有時咁啲玩具攞出嚟玩嚟玩去，嗯其實大嗰個都好有手尾嘅。玩完嗯啲玩具佢係會執嘅，咁嗯，執翻入箱度，咁但係佢執完跟住又倒個出嚟玩，咁佢已經令到佢好猛震咯，咁就哦，令到佢已經爆粗咯。咁但係呢啲嗯係即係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嘢咯。即係你覺得可以忍受，你就會嗯，即係 但係 I mean 個小朋友咁樣去玩玩具，我覺得係正常噶咯。咁佢就但係佢就好粗唔應該咁對啲小朋友，係咯，咁佢就唔啲小應該朋友有咩咁，感受？又諗下你應該細路去，仲未識聽嘅。嗯，咁細個，咁但係但始終你有嗯語氣，你有係咯，都係即係對佢個心理都係唔係咁好嗯。咯。咁嗱，你就睇到你啲小朋友有時佢都會歪面啊，會成，咁係咪其實就係呢啲嘅發泄咧？就由於佢爸爸對佢就唔表面，佢唔話得爸爸，但因為細路仔雖然佢唔識聽唔識講，但佢哋有感受噶嘛，六係嘛？個月嘅嗰個應該又唔未係嘅，因有住，為佢有嗯嗰啲誒疹啊，佢痕，我唔知點解喎，但係 even 幫佢止痕、搽 cream、搽保濕，嗯。但係若果佢猛疹咧，佢就真係會歪面咯，佢就會係咁歪哦，面咯，就係咯，係咯，咁會唔會呢啲就係呢一個就係皮膚問題，第二個係咪就係佢爸爸粗對佢，佢有啲唔知佢都要有咧，啲去發泄咯，變咗佢就要係咪？佢都唔知咧，要可能發泄都係出嚟。噶，係啊，佢即係我哋嚟講，就你睇到係咪會影響啲細路仔咯？如果以後唔嘅人，會噶，你以後咁係啊。拖落去，咁你細路仔以後又咁樣粗，咁樣會唔會影響佢個人生？以後個細路仔嘅將來嘅人生咯？佢係噶，又係咁。都係噶，咁亦仲唔單止係你，仲要影響到細路仔咯。咁係啊。係咯，唔甘心咁忍落去，定係即係真係自己要揾啲方法，盡快去解決咁樣啦。嗯，但係你覺得佢咁樣仲有冇得救啊？即係認為咁你係啦，你依家認為佢冇得救，係啦，我哋話江山易改，品性難移，但起係碼咯，但你自己咯，咁起碼你自己係繼續咁忍落去，但係起碼從改變自己開始，或者有啲我哋呢度好多學員都係咁，一開始都好似你咁情況，但係後嚟佢用咗我哋啲方法，佢哋都改變咗佢哋嘅關係，改變咗佢哋嘅人生咯。到時候如果啊！你願意作出行動，我哋都會幫到你咯，係咯。但係咁，我改變自己就容易啫，改變佢咁樣，佢由以前一初頭話戒煙，戒到而家呢個 moment 都繼續嗯食煙，佢都改仲食煙唔到，添，我又變唔到，有賭錢又食煙，係啊。嗯。
係咯，跟住嗯好似都改唔到呢啲嗯，唔好嘅嘢。即係到依家為你咁之前你有冇試過用咩方法嚟解決啲食煙啊、去賭啊食呢啲煙佢自己都話戒㗎，但係佢都有都解唔試過，到，係咯，嗯有試過嗰啲 patch 啊，嗯有試過嗰啲金啊，嗯嗯跟住有試過嗰啲 Nicorette 嗰啲吸嗯嗰啲 嗯 inhaler 嗰啲，嗯咁但係全部都好似都唔係好 work 咁樣，都係有食過嗰啲pharmacist only medicine 嘅嗰啲，即係即係 doctor 藥物 prescription 嘅方面嗰嗰啲嘅啲係咯，嘅幫助但係啦。咁但你有冇係都冇好似咁用咁樣。作為你有冇用啲咩方法去幫佢嗰陣時你咪有鼓勵佢咯，你哋有鼓勵佢係咯，但係就算有冇戒到好似食藥咁樣戒嗯到一段時間之後，又係食翻食係啊，食翻又係藥係再勁啲，即係個時間段只係一個係啊，跟住因為本身個心未解決到，所以佢係咯，始終個癮仲係係喺度，啊。就係呢個問題係咯。啊，跟住嗯初初就係食嗰啲 physical 嗯煙，跟嗯，住之後轉做食電子煙，係依家跟住普及，依家呢樣係啊，依家兩樣一齊食，兩溝嚟食，哦即係仲食得哦。仲勁咗。仲多咗添，係係咯，啊，呢份 嗯 anywhere 都係要拎住支電子煙，跟住嗯久唔久又出露台食嗯翻支煙咁嗯，樣，即係好頭痕啊！係咯，但係你依家即係你自己有冇用？即係除咗藥物之外，就其他方法有冇試過佢而家乜咩其他嘢都冇方法？事啦，佢而都家乜嘢冇試，都冇事，就係咁都一係就由得食咯。佢食啦，就係依家。咁你哋但係依家最主要你哋兩個嘅溝通係咪就變咗由你哋嘅溝通係好咗啊？定係向唔好嗰方面發展咧？依家你哋嘅溝通冇啊，淨係佢放假先至有啲溝通咯，平時佢都係冇溝翻工通啦，係都係咯，冇乜溝通咯，淨係嗯溝通佢就係會問下我細嗰嗯個嗯。誒誒，最後即係半夜佢可能我有時瞓着咗啊嘛，嗯咁嗯，佢翻嚟佢會餵夜奶嗰餐咯，有時佢餵，哦，有時我佢都餵咯，有做，咁。即係有時佢都有佢有做，時都會問嗯我細佬最嗯後幾點飲奶咁樣咯，嗯嗯嗯係咯，嗯，咁都有少少，佢都仲有少少責任心嘅，係咯。但問題就依家你哋兩個溝嗱，佢啲食煙其實有個煙癮就其實一直落去，而且你嘅溝通，如果佢個脾氣越嚟越大家，即係我哋撕開個裂或者個裂縫就會越嚟越大咯，係咪啊？或者以係啊，都好後咧，多隱嗯藏嘅問題。嗯。咁其實嗱，Cindy 講咗咁耐，你都即係暫時 so far 你都用藥物啊，或者你細佬啊，其他人幫你都幫唔到你依家咁嘅情況，咁而且就達唔到你想要嘅效果，就你希望佢就能夠有責任心咯，起碼有愛心對啲細路咯，係咪？但嗯，係如果有方法，我哋呢度有方法嚟幫你改變，咁你想唔想去試一試咧？嗯，都好啊。嗯，嗱，先唔講點樣做到先啦。咁首先要我哋話先有個目標，我哋先至去得到嘅。咁可唔可以分享下？就其實你係想到達到一個乜嘢嘅目標？即係你自己理想中嘅，希望你老公會點樣？你哋兩個關係會點樣？有冇一個理想嘅理想方向？咪好似人哋嗰啲嗯家庭和諧啲，大家互相合作啲，互相溝通多啲，嗯，係咯，多啲和諧，多啲合作，多啲溝通。多啲責嗯，任感係啦，咁樣多咯，多啲溝通，多啲責任，做翻佢爸爸應該盡嘅責任，係咪？係咯。嗯，係咯。咁如果喺個時候你係想幾時達到
即係如果你有呢個目標，如果你最想就希望有咁嘅以後達到咁嘅目標，咁你想幾耐可以達到呢個目標咧？哇，咁梗係越快越好啦。即係盡快越快越好咯，係啦。咁喺邊度？到時候你哋即係你哋嘅屋企就喺你哋屋企嗰度就大家有個和睦嘅間屋企，就可以同你老公同啲細路，大家都有個開心嘅家庭，係咪？係咯，係咯。咁呢個係你最想得到嘅嘢咯。咁就係咯。咁到時候你認為佢點樣可以對你啲細路啊？可以具體一下，即係如果佢真係一個有責任嘅爸爸，佢可以點樣去對佢啲細路咧？咁同佢一齊讀書啊，一齊玩啊，嗯佢哋有啲乜嘢需要啊，即係肚餓啊，或者眼瞓啊，嗯又或者需要安全感啊，佢都可以嗯俾到佢哋咯。即係可以同細路玩啦，又一齊讀書，係咯，係咯，又俾啲安全感佢哋，照顧佢哋，佢哋仲係係咯，細，係啦，都係咯。能夠照顧佢。咁如果咁，你想將佢同你點樣溝通法有咩點樣和諧？你就想要同佢和諧，能夠好嘅溝通，係點樣溝通咧？如果你嚟講，嗯，要去有好嘅即係大溝通咧，家都每一日有可能半個鐘咁樣。係咯，因為呢份我同佢講嘢，佢都係一個字答我一個字嗯咁樣，咁哦，好定唔好係唔知噶，係嗯嗯冇答案嘅，佢就係或者嗯即係即係好多嘢都冇表態乜嘢意願啊，佢想點即係依家啊，你想象你做唔想，做啊？即係你之前嘅情況，即係依家你自己去畫幅畫，即係如果你同你個老公和好翻啊，大家好和諧嗰時候，咁你會同佢有半個鐘頭溝通，半個鐘頭係咯，at 講嘢，least 係咯，半係啦。個鐘咁如果喺咁樣邊度去講嘢溝通。咧？喺邊個地方係點樣情況下講嘢咧？你想象一下。咁如果你好想像，即係好希望同我有好嘅溝通，係喺邊冇啊，度？有個舒服嘅咁想像嘅咁，梗係喺啲好舒服嘅環境啊，沙灘咁樣，或者即係大家可以去度假。係咯，可以去下旅行啊。咁但係呢啲都係嗯未可以做到嘅。咁若果平時現實嚟講，咁喺屋企咁樣，大家一齊嗯，傾下偈咁樣，即係最少大係咯。家傾偈係咪企喺度傾啊，定係坐喺度傾？嗯，咁喺梳化、喺床、喺凳都冇所謂係啦，嘅。就係可以大家坐低，或者大係咯。家有冇身體接觸，咁嚟傾偈。嚇，有時咯，一時時咯。想象即係即係你依家唔想嘅嘢啦，你想改我進，想進到像就咁，梗你想係改成點樣？誒拖住或者攬住咁樣傾嗯。偈啦，係咪？係咯，咁大家就有翻身體嘅接觸，咁就大家有翻以前初戀嗰啲溫馨，係咪？嚇，咁你想象中你想去嘅地方，即係以後你就想可以希望改到咁樣，咁係咪你自己想要嘅？係咯。係咯，咁嗱，Cindy 嗱，你講咗咁多，咁我好即係想知道下，就你係點認識到我哋嘅？點知道我哋嘅？網上面咯，都好多廣告啊，都好多廣告啊，所嗯，以咁啊，試下睇下諮詢下咯，哦咁睇下哦。可唔可以改變咯。咁你知咗我哋幾耐啦？你即係留意到都留意咗一段時間啦。大概誒、都有幾年時間啦。我都有幾年啦。哦，都好耐嗯，咯。其實你都關注咗我哋好耐，即係你都睇過我哋個網頁啊嗰啲係咪？你都有睇過。係啦係啦。哦，咁對我哋都有一定嗰個即係知道我哋嘅情況啦。咁就係咯。嗯，咁你今日就留呢個電話俾我，即係你係咪就即係相信我哋，或者你想試下就我哋有啲方法可以幫到你？咁你哋有啲乜嘢方法啊？
咁即係首先就我哋咩方法先識？既然你話留意咗到我哋幾年啦，你又願意即係嚟同我呢個諮詢，咁點解你覺得我哋會幫到你？你點解你會嚟揾我哋？點解你可以覺得我哋會幫到你嘅？咁好似你哋係有方法去做咯，咁但係我唔知你哋有啲乜嘢方法咯。咁我陣間遲啲我會俾你嘅，係啦，我遲啲會講解俾你，係咯，咁你就係從網上，因為我哋網上你睇到都好多見證，好多人去，有啲人婚姻破裂啊，有第三者啊，佢啲婚姻都能夠恢復，咁你係咪都睇到呢啲見證喺網？係啦，咁就咁你對我哋呢個，我哋其實我哋公司就叫 Hero Lady，咁你對我哋 Hero Lady，你係咪都有啲了解咧？都已經係。最好你講多啲俾我聽咯。哦，咁嗱，咁你知唔知 Hill Lady 去成立係幾時成立㗎？佢係你嗰時睇，你嗰時幾睇住年前都已經成立咗，咁應該都有好幾年啩。係咯，咁你都知成立好多年啦。佢就係2017年成立嘅。啊，咁創始人嗰個名你都知佢叫咩名啦？創始人係啦，Cindy 啦，係啦，就同你一樣名，你哋兩個都叫 Cindy，係啊，所以要係啦，加油啊！係啦，咁你好似就希望就佢咁叻叻好似啊！佢第二個 Cindy 咁樣，係咪？係啦，係啦，你有呢個心願就好好咯，係咯。咁嗰個 Cindy 創始人嘅 Cindy 咧，其實佢之前就係一個3個細路仔嘅單親媽咪，佢就啊之前都有過一段失敗嘅婚姻，啊，好艱難啊！係啊，佢又係離咗婚一個單親媽咪，佢仲要湊3個，係咪啊？你依家都2個，佢好不仲要3個。容易啊！係咯，咁而且佢嗰時仲面臨住有 cancer，佢自己仲患咗 cancer。哦係哦啊，咁後嚟咧，佢就哦，通過去讀書，去運用一啲心理學嘅元素。後嚟咧，佢就成功咁扭轉咗佢自己嘅人生。佢就係嗰時候嚟，佢讀完書，佢就出國留學讀書，去咗美國讀書。讀完書翻嚟咧，咁佢就識咗個朋友，一個新嘅男朋友。嗰個男朋友咧就係一個健身教練嚟嘅。咁啊，健身教練咧，咁健身教練佢唔會話好多錢咯。嗱，本身佢依家佢嗰時嘅 Cindy 又係冇錢，佢仲要佢嗰時借錢去讀書，佢自己又負住債，佢自己又識得啊，好朋友，佢自艱己難啊！好艱難，仲要3個細路，係係咪啊？咯，咁但係好不嗰陣時容易。佢就能夠用佢呢啲心理學元素，佢用依家呢啲，佢用佢嘅學到嗰啲方法，佢就能夠幫佢嗰時嗰男朋友成功打破咗2個世界紀錄。哇，係好勁喎！係啊，即係不可想像咯，係咪？嗯，佢就用佢啲方法，而且佢就跟住就用佢呢啲方法，去成功幫助咗世界上好多嘅學員去挽救佢哋嘅感情關係，無論係即係好似你依咁嘅情況啊，家庭出現裂縫啊，或者甚至有啲離婚啊，又有啲有第三者添，咁佢都能夠重新幫到佢哋，等佢哋有個幸福甜蜜嘅人生。咁佢依個啊平台咧都已經超過咗18萬嘅粉絲。啊，都好犀利係，喎！係咯。咁佢嗰時讀書咧，佢都攞得咗個碩士學位，就成為一位咧就係感情關係專家。佢自己仲出咗本書嘅，你知唔知佢出咗本書叫咩名？我唔知喎，冇佢嗰睇本書就喎。叫做《不完美嘅愛》，不哦完美嘅幸福。哦，佢就幸福其實唔需要完美嘅，咁我哋呢個世界冇一個人係完美嘅，係咪？都係㗎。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幸福係唔需要完美，咁先至係真正嘅幸福。咁佢就通過呢啲咁去幫人咧，佢都獲得咗即係世界上嘅 NBC 啦、Fox 啦、USA Today 等好多國際嘅傳媒報導。響香港嗰個 TVB 咧都多次接受採訪。佢依家已經係成為依家全球最具影響力嘅廣東話感情關係。嚇嚇，係咯，咁所以你都話留意咗幾年，咁你依家都感興趣打電話嚟預約我哋，即係你想得到係啊，更多嘅諮詢，係咪？
係啊，咁嗱，Cindy，咁依家咧，咁所以咧，我哋係有一套系統，有一個方法去專門幫助好似你呢啲夫妻關係有裂縫，大家溝通唔到嘅情況，又唔照顧細路，咁從而咧，希望你能夠就去有翻責任感、責任心，能夠對細路有愛心嘅，我哋咧會提供啲方法策略，去令到你點樣從你好似依家好無助啊，唔知點辦，係咪？咁就哦，會即係就幫到你去得到你想要嘅結果嘅。咁你係，想唔想知道呢套方法係點樣幫到你嘅咧？好啊，你講多我聽啊。咁就嗱，咁你就我哋依家都講咗，跟住進入下一個部分咧，就想先同你確認一下，你有冇大約仲有30分鐘嘅時間，我哋可以繼續進行落去咧啊，都 OK 啊， ？OK 係咪都可以再仲有多半個鐘頭時間？係啦，嗱，咁係啦，咁 Cindy 嗱就由於我哋公司 Hill Lady 咧，係獲得咗 ISO 9001:2015國際標準認證嘅，所以我哋對收生咧都係有一定嘅流程。嚟緊咧，我會嚇有2個問題請你回答，好冇，OK，？OK，咁嗱就你依家，如果你想解決依家同你老公呢個關係，就想問下你嘅決心有幾大？好似0到10分，你想自己幾多分去一定要解決你同你老公依家嘅關係？8分咯，就攞到8分，就好都好想啦，就好想去解決係同老公依家啊，關係咯，係咪？係啊，咁點解你係會攞8分嘅？講下點解？啊，仲有個2分覺得佢未做啊，咁佢點解你係要8分？點解你好咁想咁啊去解想佢決？改嘅，咁人都係 positive 嘅，都係想有希望，好有希嗯望，好有正嗯面嘅嗯想法，咁係咯，你都希望即係都係一正面嘅，係咯。咁你所以你都希望能夠改到，係咪都有個希望喺度？咁係咯，咁剩下嚟嗰2分咧，覺得佢冇可能做到咯，即係兩分就覺得佢嗯係咯，唔即係會去做到咯。暫時依家嚟講，你就冇辦法令到佢做到。係啊，係啦，咁呢個就係你依家嘅情況，就冇可能，因為你暫時你自己唔知點樣做，係咪？就唔知都點樣可以係㗎，改得到佢，係咯，咁所以就呢兩分就喺呢度。咁跟住第二個係問題，㗎，就如果所有嘅條件都適合嘅，等一陣咧，我仲會詳細咁解釋我哋計劃內容俾你，就包括你要投放幾多時間啊，幾多成本啊，如果條件合適嘅話。咁你自己有冇一個抉擇權、決策力同埋行動力去執行我俾你嘅建議咧？睇下都咁個自主權都係我度嘅，咁啊睇下高唔高啊，係咯，都唔知係咩方法。即係你自己可以抉擇，即係到時講 yes no 都唔緊要，即係你起碼你自主權喺度，你唔使話再問你老公啊，或者問其他人，你自己可以做決定，係咪？係咯，係啦，咁即係咁樣，你自己做得決定先可以為你嘅人生、你嘅家庭自己去做，呢個係好緊要咯。我都好讚賞你呢樣嘢，你能嚇夠為自己，你話自己有自主權，都為你嘅人生去做，係咪？做你自己嘅嘢，係咯。咁我呢嚇，個都係啦，我都好欣賞你呢樣嘢咯。係咯。咁就 Cindy，咁嗱喺我講方法之前咧，就我都好欣賞你咯。嗱，見到你都好嘗試去等你能夠你老公改變佢啲壞習慣咯。嗱，以前你嘅情緒都從以前依家你都穩定咗，而且你係好媽咪，就好照顧你啲細路，又好愛你啲細路。對你無論對你啲細路啊，其實對你老公啊，你都好付出嘅，係咪？都係啊，但係好似都就係一味付出，嗯，係啊，你依家就自己只咁係付出，係啊，咁個個女人都中意俾人錫噶啦，咁但係，嗯。唉，好似個阿媽多過似個老婆咁樣。
係咧，就要照顧佢多啲，係咯，就嗯。係咯，咁其實咧，呢個我都好帶你唔抵，因為我都做過媽咪，我都過嚟人，係咯。咁我哋都係咪啊？就即係好唔抵咯，嘢嚟講。不過咧嗱，咁依家你就可以放心，我哋依家咧就會有好有經驗，好多成功改變嘅同學，就好似我哋之前啲同學，我哋都幫到佢哋，所以我相信嚇嚟緊我哋啲方法咧都可以一樣幫到你嘅。咁第一陣咧，我就嚇會推薦你加入一個計劃。咁我依家先詳細講下呢嚇個計劃嘅內容，俾你知道下、了解下。咁你可唔可以有冇紙同筆寫低落嚟？都有啊，咁嗱，我嗯依家就先介紹個計劃俾你聽下。嗯咁呢個計劃咧，佢嘅英文名就叫做 Relationship Secret Master Class，簡稱就叫做 嚇 RSM。嚇咁呢個計劃嗰個時間就有12個月嘅。咁喺未來呢12個月咧，你就會獲得整套嗰一個培訓嘅系統，咁令到你咧，你就學到啲心理學元素，去點樣去幫你修復關係嗰啲技巧。嚇我咧就作為一個感情關係導師，就喺整個過程中咧就會一對一嚟幫助你，輔助你。當你遇到問題，好似你同老公有時溝通唔到啊，有時佢又對細路唔好啊，你嘅心情唔好嘅時候咧，我都會親自全程咁嚟幫你，俾到方法，俾到策略你嘅。呢啲係咪你想要嘅咧？嚇係你咁即係到時我會一對一咁嚟幫你，係咪你想要你中意咁樣嚟係啊，幫人咧？咁但係一年嗯。都我有 anytime 有問題都可以揾你咁樣啊，嗱，咁我就繼續講落去。咁就嚇你到時候咧就獲得我私人一對一直接電話或者網上諮詢，咁有幾多次其實一共啊？係十定係要次，點即係好似依樣啊？家咁樣一次。哦，咁就每次長達1個鐘頭，就好似依家咁啊作為一次，係咯。哦，咁咧就到時之前我哋會發啲資料俾你做，俾你學完之後有咩問題咧？咁呢個網上諮詢呢度咧，咁我哋咧就會解答你嗰啲問題，就會一對一，你有咩問題嘅，咁我到時就哦，會去幫你度身訂做你嘅情況去咁幫你。咁時間方面哦，咧，就只係我哋就雙方一下到時咧，如果你加入咧，咁我哋就會調節，要揾到個嘅時間，我哋咧就咁樣好似今日咁樣嚟幫你嘅。咁到時哦，候係啦，咁咁仲有，係我要讀晒嗯，成個課程，跟住你先我一睇步步下唔係係啦，即係我一路你一路讀，讀，跟住我一路你就一幫你，路嗯，幫你點樣 OK。係，即係去咁你嗰度就話有12個月完成個課程，咁啊有10次係嘅諮詢，係，咁到時，咁嗯。咁啊大概1個月多啲一次咁樣啊。咁到時候我哋再睇時間安排，呢個唔緊要。咁到時哦，候咧，我就會同你量身定做一啲解決嘅方案。其中好似嗱，咁你夫妻點樣溝通，係咪？溝通技巧啊啦，同埋咧，你就到時候你點樣，即係就你自己點樣，就係同你嘅即係同佢能夠溝通啦。而且你自己依家覺得你幫唔到佢，你自己無助，我哋會有啲工作紙俾你啦。如果你講話啲技巧啦，同埋我哋講咧，就我哋唔係改變人嘅，我哋感染人嘅，就係感染力嗰啲啊技巧啦，我哋會圖文並茂咁樣提供俾你，你到時只需要係簡單咁複製，跟住嚟講，跟住嚟做，咁就可以一步一步咁解決你依家夫妻之間呢啲即係唔溝通啊，佢冇責任啊呢啲關係，從而但係佢好 令到咧，stubborn 噶，佢咁 咁 stubborn 好難去係。感染到佢噶喎，咁我哋一步佢要一步幫咁就你。咁噶咯我知道係，我哋喎，知好似道依家你嘅有骨情況。碟咁樣，平時食嗯飯攞隻骨碟咁樣，攞嗯張紙巾佢就猛整噶啦，佢就燥底就一定係要攞嗰隻碟，咁呢張紙哦巾已經 嗯，contaminate 咗啦。即係你依家就咁忍得好辛苦啦，你已經都要忍受用咗佢。張紙巾，你係咪都要嗯，用咗張紙巾噶啦？咁佢都要係咯，拎翻隻碟，咁嗯，啊，係咯，係咯，即係有
佢要做嘅，好難去改變嗰即係啲。睇到你，即係你依家就忍得好辛苦，係咪？你依家就要啊，忍去，我又覺嗯得冇乜所謂啊。對於我嚟講，張紙巾嗯又一樣，嗯，一但係去，張紙嗯一張 A4 紙或者嗯信紙，又或者嗯骨碟，又或者嗯個碗或者 嗯 whatever，嗯咁都冇乜所謂嗯，嘅，咁都係個 purpose 都係一樣嘅啫嘛。咁至少咁你自己就唔舒服咯。你睇到咁，你自己心裏感我受係咪你就就唔舒服？我就覺得佢好 stubborn 咯，就覺係咯。得好難去咁你就改變佢嗰希望啲壞習佢就能慣夠咯。係咯，希望你哋以後嘅關係，大家佢就能夠即係個脾氣會好啲，佢能夠理解多啲，係咪？就係你希望你哋之間又可以溝通多啲，呢啲就係係啊，你希望感嘅嘢。染到佢嗯，啊，難感染佢嘅。咁就咁嗱，咁點嗱？所以咧，我到時就點解就嗱，因為你有你自己嘅情況，咁我哋依家提供嘅就係私人嘅一對一嘅諮詢。咁點解咁重嚇要咧？嗱，咁依家嗱，我一舉個例子俾你聽下，你想唔想聽下咧？啊，好啊。我一舉個例子俾你聽下，嗱，你一放鬆自己嘅心情，你幻想一下，喺一個大草原上邊一望無際，藍藍嘅天，綠綠嘅草，前面就有一隻好靚、好吸引你嘅白雪雪嘅兔仔，佢好得嗯，意，於是你就想走埋去摸佢，但係當你想走埋嘅時候，你覺得呢隻兔仔會有咩反應呢？我驚佢驚佢會點樣啊？佢走咯。係啦，佢就會走開，咁你就好唔開心啦，因為你只係想同佢接觸一下，但係你越嗯，追佢就會點樣啊？佢越走咯。越追佢就越走，你走到好攰，走好耐，但係隻白兔仔只會越嚟越驚你，佢只會點樣啊？搵地方匿咯。係啦，匿埋越走越遠，係咪？嗯，嗱，咁 Cindy，咁我想問下你，重複嘅行為係咪只有重複嘅結果？都係㗎。係啦，咁依家你覺得點樣做咧？唔知啊，搵紅蘿蔔引隻兔仔過嚟咯。哦，咁你都好聰明，係咪啊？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你唔使追、唔使走嘅方法咯。因為係咯，咁隻兔白仔你就只有吸引嗰隻兔白仔小白兔走埋嚟，咁你就知小白兔係中意食紅蘿蔔。咁或者有啊啲小白兔唔係隻小白兔中意食紅蘿蔔嘅喎，有啲可能食白菜啦，有啲可能食青瓜啦。啊係咪？咁或者佢有唔同嘅中意食嘅嘢噶嘛？咁都好，即係多數啊小白兔佢都中意食紅蘿蔔㗎，係咪？啊咁如果你企喺度攞住嗰個紅蘿蔔，你咁高，嗰隻白兔仔咁矮，咁你覺得佢睇唔睇到你嗰個紅蘿蔔咧？哦，唔知啊，未必啊。係啦，咁你會點樣做咧？咁啊，彎低身咯。係啦，踎低個身就喺佢嘅視線範圍嗰度，咁等佢嗯，睇到你。咁或者佢仲未睇到你個紅蘿蔔嘅喎，你點樣可以令佢睇到你個紅蘿蔔咧？養下養下咯。係啦，揚下揚下，或者發出啲聲音，等個白兔啊仔可以睇到你，係啊，咪？咁佢係咪就會慢慢慢慢咁樣跳埋你身邊，會食你個紅蘿蔔咧？都有可咁能啦，係都咯。有可能咁，或者咁有佢食緊個時候，咁佢又會俾你慢慢咁摸佢，嚇，係咪？係咯。咁嗱，依家你同你依家老公嘅關係就好似你追呢隻白兔仔一樣，你越話佢，越想去咁，佢就只有越嚟越遠，越走越遠，係咪？嚇，咁如果你如果冇攞住去你個老公想要嗰個紅蘿蔔，咁佢會唔會走埋你身邊？佢會唔會話要改佢嗰啲行為，改佢嗰啲習慣咧？嗯，
咁都係嘅。咁但係萬一12個月之後我都係改變唔到佢嘅行為咧？咁嗰啲係以後就你自己有個方向先啦。你有個方向，你首先你就知道，嗯即係我哋依家教你就呢個方法就係、所以我想問 Cindy 你嗱，如果冇一個有經驗感情關係咁一步一嘅關係顧問一步一步咁引你，就你攞以前個方法，咁你個老公只係去越嚟越走，你哋越嚟越冇溝通，或者以後都越嚟越避開你，係咪？咁所以咧，就你覺得你識，如果我哋一個有效嘅方法，令到你老公能夠主動幫你揾到你老公嗰個紅蘿蔔，揾到佢，即係我哋嚟講就係揾到佢嘅核心問題、核心根源，嗯咁佢就會嚟走埋你身邊。你覺得有冇呢個可能先？可能啩，我都唔知啊。係咪？佢諗啲咩我係咯，都唔知。係咯。咁我哋咧就所以咧就唔單止咁，我哋就係到時有一套系統，有一個核心根源評估，就到時會幫你揾到究竟你老公中意嗰個紅蘿蔔係乜嘢。因為你一暫時其實未揾到你老公嘅紅蘿蔔，係咪？都唔知點樣，係因為佢都唔聽你講嘅，佢又唔會改嘅。以你係咯。以前個方法，咁就係點樣令佢可以改咧？佢能夠走埋你身邊咧？咁你就要揾到佢中意嗰啲紅蘿蔔，但依家你未揾到佢嘅紅蘿蔔，咁我哋咧就會提供一啲針對性嘅策略，就你唔需就好似以前咁樣要上去點上去，但係咧你就要用我哋嘅方法嚟幫助你，就等你老公能夠自己行埋嚟，你跳埋你身邊。就唔使以前咁辛苦，就你哋兩個有好嘅溝通，佢又對細路有負責任，咁呢啲係咪你想得到嘅效果咧？都係啊，好似係咪？幾好啊，係make 咁，sense 喎。係咪？就我哋就會幫你嗯揾到佢嘅核心根源係乜嘢，到時我哋會有個系統，去真正去想要乜嘢咁嚟幫你。咁其係實咧，我哋已經嗱，我哋呢個 Heal Lady 2017年已經係到依家，已經幫助咗好多學員，佢哋同老公嘅關係面臨離婚啊，有第三者啊，佢哋都係用呢啲方法嘅，就用方法嚟成功挽救咗佢哋嘅婚姻，而且依家佢哋咧關係都好甜蜜，要回復翻以前初戀嗰個感覺嘅，係係咯。我依家 share 兩個見證俾你睇下，嗱你等等啊，我依落個 share screen，share 兩個見證俾你睇下，共享聆聽。嗱你睇唔睇到？睇唔到啊。啊，我有睇到啦。睇到啦嘛，我哋有兩個共享影片，係啦。有兩個見證。嗱，左邊第一個咧就係一個註冊嘅臨床，佢本身自己係做註冊臨床諮詢師㗎。咁佢之前佢啊同老公咧，老公就憂鬱症，影響到孩子又對細路唔好，佢都好憂哦鬱，都唔知點辦。咁後嚟哦參加咗我哋呢個課程之後咧，咁佢就話咧，Heal Lady Cindy 呢個課程就俾咗我哋好實用，即係能夠幫得到佢嘅方法。就依家咧幫助哦到佢老公從憂鬱嗰個症中走出嚟，佢依家仲成為咗我哋感情關係顧問嚟幫助有需要嘅人。哦哦，咁嗱，右邊呢個咧，佢本身之前係一個航空公司嘅人事管理，係管理人員嚟嘅。佢以前同老公嘅關係又好惡劣，又係即係好似你咁樣冇溝通嘅，佢都唔知點辦，揾過好多方法都幫唔到。咁但係學咗我哋呢個課程，有咗我哋啲方法技巧之後咧，佢響短短6個星期嘅時間，就已經成功改變咗佢同佢老公嘅關係。依家佢同佢老公哦咧就好似熱戀嘅情侶一樣，所以哦佢就好感謝 Heal Lady 挽救咗佢呢段婚姻。佢亦希望能夠攞更多嘅即係自身經歷同Heal Lady 嘅方法去幫助更多嘅人，哦係咪？嗱，你睇到呢啲我哋好多成功嘅例子見證都喺度嘅，係咯。咁嗯呢啲就係我哋係真係做。
嘅，嗯，好似係咯，係咯，係咯，出嚟俾好人睇。似個方向都啱嘅，咁呢啲係咪你想要嘅咧？都係嘅。係咯，咁就唔單止咁樣。當你遇到突發情況出現，或者有時你老公控制唔到啊，你又唔知點辦嗰時候咧，我哋會提供3次嘅 SO 緊急救援，令你獲哦得即時嘅協助。即係到時等你咧就唔會孤單面對，都唔知點辦。我哋會即係哦隨傳隨，即係有3次緊急救援、緊急幫你，你即刻打電話嚟，我即刻幫你。咁你覺得呢哦哦，樣嘢重唔重要咧？重要㗎都。係咁嗱，Cindy 係啦，咁你都睇到，講到呢度，我都知嗱，你都覺得以上我講呢啲方法技巧，呢啲方案幫唔幫到你？好似都幫到，係咯。係嘛？咁你點解覺得係幫到你嘅？個人哋嘅見證啊，咁好似同埋有方法去做呢啲嘢咯，去達係咯，到我想要嘅目標咯。係咯，咁你都睇到係咪？係咯，我哋因為係有成功嘅見證去幫到人嘅。咁嗱，Cindy，咁啊，講到依家，咁就響我講需要投放幾多令自己成功改變關係之前呢，我就先講一講 Cindy 去依家嘅培訓市場嘅價值俾你知道，好冇？哦，好啊。咁嗱，因為你就即係就好想有一個專業嘅導師，咁你知唔知道？如果作為 Cindy 去嗰個認受性有幾高？咁佢嘅話肯定貴啦，佢嗱，你知唔知咁 先？佢依家已 powerful，經平台有18萬嘅粉絲啦，頭就先係咯。係咪？佢已經成功幫助到咁多人。咁其實 Cindy，咁佢依家嚟講，佢45分鐘，如果作為佢本人嚟感情諮詢，佢個服務費，佢個價值係港幣18,000蚊。啊，如果佢親自嚟幫你十堂課咁即係等於就係18,000乘十，即係等於就18萬港幣。啊，咁仲未計1年嗰個網上培訓，咁你可以，咁但係都唔係佢幫我噶啦，係咪？都咁你就係諗到呢個其他性價比，啲導佢嘅師噶啦，價值係咪？係幾高，係咪？啊，佢嘅價值我都可能夠俾唔比，起咁貴噶啦，咁咁係咯，貴。咁你就唔使擔心先啲。咁依家今日咧，你就可以獲得同樣嘅技巧、同樣嘅方法，但你就唔使投放18萬港幣咁呢個諮詢費，因為我 Jenny 就已經係 Heal Lady 認證嘅感情關係顧問。咁 Cindy，我想問下你，依家一個家庭工，如果你請人嚟返屋企搞衞生、搞清潔，你知道大概佢需要幾多錢、幾多人工費？30蚊一個鐘咯。30蚊一個鐘。咁如果嗯，你30蚊一個鐘，好似你屋企搞衞生，一個星期搞一次咁樣，要咁搞幾？啊3個鐘左右咯，一再乘三，次。每次就3個鐘，就係一個星期，即係90蚊啦，係咪？再乘4一個月，即係90、30、9、94，即係360蚊我哋嚟講就澳幣啦。嚇係咪360蚊澳幣？即係如果佢去呢度，因為呢個係香港課程，到時我哋會折算嘅。咁如果嚇嚇，360蚊港幣圍起港紙係嘅，360蚊澳幣圍起港紙，我乘一乘6、30，已經係1800蚊啦，1800蚊港紙，800蚊港紙呢度就係、咁嗱，你睇到啦，咁就係、你請呢個清潔工，佢只係幫你做一啲粗重嘅家務，幫你搞下衞生。但你覺得佢幫唔幫你挽救到婚姻，挽救到你嘅關係？挽救唔到㗎。挽救唔到，係咪？咁我哋而家咧就所以咧，咁我哋就係即係你覺得就我哋依家如果攞去好似即係清潔工多啲嘅錢嚟幫你嚟挽救你嘅婚姻關係。
因為我哋話成功唔係一日兩日嘅。嗱，你依家做成咁樣，你係咁多年，你已經識咗10年，你哋慢慢發展成依家咁樣。但如果你一下子話你一下子嗌佢扭轉，你都覺得係冇可能嘅事情。咁所以我哋呢個咧就係系統就係有12個時間俾你去逐步去做嘅。咁如果嚟講咧，咁我哋如果想就大概我哋就係如果我哋呢個系統咧，大概就一個月嚟講咧，就港幣嚟講就係4000蚊港幣，大約係4000蚊港幣，即係4066。咁如果12個月嚟講咧，就係如果港紙嚟講就係48800蚊。咁仲有個好消息講俾你聽，就 Hero Lady 咧，佢就好欣賞有行動力嗰啲學員，所以咧有一個叫做即時行動獎勵。如果你可以喺呢個電話收線之前能夠完成登記手續，代表咧你係一個有決策力嘅人，咁公司咧就會即時獎勵你10000蚊港幣嗰個津貼。即係等於就扣咗津貼，即係其實咧就一年咧就只需要係3880蚊嘅港紙。咁我哋而家係澳洲，咁你可以除一除38880蚊，咁依家算咁即係幾錢澳洲紙啊？係啦，5算嘅話，5算即係38800。如果除起嚟，就如果我哋澳洲紙就係7760蚊。咁平均起嚟，因為你哋依家咁打工都係打工每個月嘅月收入係咪？打工嗱就係如果平均起嚟一年就係7000，咁如果一個星期咧就係大約係149蚊一個星期，即係等於係唔到150蚊一個星期。咁就可以幫你挽救呢個婚姻。咁你就話頭先一個清潔工去到一個星期都要90蚊啦，係咪？咁你依家係150蚊，就係多60蚊，咁就可以幫你挽救你嘅婚姻。但係要一次過俾晒㗎？可以分期嘅。你到時因為你可以信用卡可以啲分期付款嘅，分期付款你就可以或者1年啊、2年啊都收，就睇你嗰個信用卡可以分期幾多次。咁如果開咗之後先覺得唔啱咧，好似冇幫助咧，咁點算啊？咁嗱，你依家頭先我講嗰啲，你覺得嗰啲學員有冇幫到你咧？咁你係擔心乜嘢咧？嗱，我都明白你係有啲係啦，你有啲想分享下嘅。咁你擔心你點樣認為我哋幫唔到你咧？係邊一方面幫唔到你咧？幫唔到係啊，男人好 stubborn 咯。幫唔到就你覺得你就即係改唔到你老公。係啊。咁你係點樣覺得佢改唔到你老公咧？因為覺得佢好 stubborn 咯。佢都係stubborn，就佢唔會聽你講。係咯。佢自己嘅一套咯。佢一套就你覺得佢改變佢個可能性好少。係咯。係咪頭先你講你就你自己決策力，你就有8分，你就2分咧就係話你唔知點辦，即係唔信你個老公會改得到，就嗰2分。係啊。你就係嗰2分。咁好似頭先我哋講到，你係咪頭先我哋講到就係話，依家我 so far 睇到就係你未揾到你老公個紅蘿蔔。如果我哋依家有個方法，我哋有系統能夠揾到你老公嘅紅蘿蔔，咁係咪佢就有機會就好似個小白兔睇到個紅蘿蔔，佢就會走埋嚟食咧？好似係咯，好似 make sense 咯，但唔知用唔用得着咯喺佢上。
咁就睇你自己有冇決策力嗱。你依家忍咗咁耐啦，你依家同佢相處咗咁多年啦，你有冇揾到有效嘅方法嚟解決到你依家嘅情況？咁又冇嘅。咁依家你落嚟落去，咁你知啦，身體越嚟嗱，你或者以後你老公咁樣又食煙啦，又賭錢，咁以後佢個身體會唔會又會出現啲狀況？咁佢身體如果出現狀況，更加影響佢個情緒。都係咁㗎。咁依家 so far 你自己都揾唔到方法咁樣繼續落去，你想維持幾耐？嗯，都啱嘅，你都啱嘅。咁你值唔值得嚟啲嚟試一試？都最少好啦。我哋幫你揾到佢個紅蘿蔔。揾到紅蘿蔔，嗯。咁就有機會，佢就會想過嚟食個紅蘿蔔，係咪？因為以前你就想去改，想去改，話佢呢樣唔好，嗰樣唔好，咁佢咪越追，佢咪越後咯。你以前嗰個重複嗰啲行為，就係以前個結果。咁我哋嗯。所以我哋依家就唔去追佢，唔去咩，我哋就攞佢紅蘿蔔引佢過嚟，嗯。揾到佢需要嘅紅蘿蔔引佢過嚟，咁係咪會有一個新嘅方法，一個新嘅機會去幫到你咧？係啊，都啱嘅。你都覺得係有咁嘅機會，係啦。希望係咯。係啦。咁好啦，我哋下點樣開始？咁你都答應係咪？你都係咁錢上邊咁，因為你依家話你未做嘢，咁錢上邊銀行分期付款你都可以做得到，哦，OK 嘅。你都 OK。咁其實係一個星期，如果一俾一個星期係140蚊，咁你都可以俾得到，係啦。咁我都為你自己嘅行動力係啦，係啦，能夠自己係。去作出行動嘅錢，你都考慮過你自己依家咁嘅情況，係有個新嘅機會去幫你，上邊係咯，你依家都願意付出，即使你依家冇工，你自己都可以去行動，咁我真係好欣賞你嘅行動，係咯，我好欣賞你，咁就嗱，咁你就想能夠去繼續去嘅話，咁我哋就。咁我等等，咁你就呢個時候，咁你係咪就想我依家嚟幫你登記呢？嗯，可以啊，好啦。你可以咁就，但係由於我哋嘅對話都係保密嘅，同埋係受到私隱條例嘅保障。嚟緊呢，我就會用一個國際平台，就叫做係 Stripe 嘅，佢係有高度嗰個加密系統，係受呢個金融機構管轄註冊嘅，所以咧就請你放心，喺你成功登記之後咧，就15分鐘之內就會正式發收據俾你嘅。咁就哦。Cindy，咁嗱，你係想用 Visa 定係用 Mastercard 咧？都有啊。你想 Visa 用 啦，Visa 啦。Visa？咁嗱，我就寫嗯。低嗱，你可唔可以講講你個 Visa 號碼俾我聽？哦，12344343234。嗯，尾數係3234，係咪？係啦。係咯。咁佢個有效期係到27年嘅4月。27年嘅4月，係。咁後邊嗰3個數字係478。478，係。咁依家你俾我2分鐘時間，我就幫你登記一下。啊。咁嗱就係啦，嗱我收到你信用卡啲資料啦，咁我遲啲咧就會喺我哋嘅呢個 Try 呢個平台度幫你去付款登記嘅。咁喺登記之前咧，我就先講講我哋有一個叫做參與計劃嘅免責聲明。嗱，咁我依家讀一讀俾你聽。嗱，我亦可以 share screen 俾你睇睇免責聲明。你等等，我 share screen 俾你睇睇呢個免責聲明。
你睇唔睇到？睇唔到啊，太細啦啲字。我啲字好細，咁我讀俾你聽啦，係啦，好，我依家放到好大㗎啦。咁呢個免責就係啦，到時咧我哋就會提供呢個叫嗱 Relationship Secret Masterclass 去嗰個內容，你學習嗰啲方法咁樣6個星期嗰啲課程，再加我10堂嘅 coaching session 就10堂嘅1對1免費諮詢。咁呢個聲明佢就講到，好啦，你一聽到我講嘢係咪？聽到啊。好，咁就佢就嗱，你本人你就 Cindy 啦，Cindy 係確認參加 RSM 4個月嘅網上培訓計劃，其中包括咧30種化解感情問題嘅工具策略、工作紙同埋模板，1對1感情關係詢問同埋網上諮詢咧，一共10次，每次咧就係1個鐘頭，包括 SO 緊急支援，一共係3次。本人咧就已閱讀並同意以下私隱條例，咁我承諾維持過程嘅保密，唔向第三方透露，並同意接受視頻諮詢。呢啲視頻諮詢咧，將為內部係跟進目的而錄製嘅，我哋唔會對佢公開。好似今日我哋錄視頻，我哋唔會對外公開嘅，係作為我哋跟進用嘅啫。咁我就承諾呢個課程後咧，就包括10次響網上嘅1對1諮詢服務啦。咁就你次計劃就依家最主要就幫我解決我依家目前嘅情況，幫我達到我啲理想，即係好似你依家改變你夫妻關係問題，就你想能夠有和睦嘅家庭，你個丈夫能夠有責任，又對細路有愛心，呢啲就係你想要嘅。咁我亦會理解呢個計劃，佢就唔會構成法律建議嘅或醫學診斷嘅。咁如果你有健康問題咧，你就需要去尋求專業嗰啲幫助，就你同意並理解，你嘅生活會取決於你自己。喺呢個計劃同顧問咧，佢唔能夠保證你生活同關係中嘅結果，因此呢個計劃同顧問咧行為同結果咧承擔法律責任。同意使用顧問同 Lady 免受於以上任何方式或參與呢個計劃有關任何所有嘅索賠責任、損害同埋損失嘅影響。為確保最佳嘅效果，你同意喺課程開始後12個月裏邊咧，就完成10次嗰個諮詢啦。每一次就係60分鐘，就大約每一個星期一次。呢個我哋到時可以大家再協調嘅。咁就你理解同埋接受 Heal Lady 可能會根據唔同嘅情況需求分配唔同嘅顧問嚟提供喺在線嘅顧問。好似如果我要一同你咁我就可以對你就係1對1，1對1嘅諮詢。咁就你但係後都唔同嘅顧問，咁啲人點樣跟進我嘅問題咧？佢哋都唔知我嘅問題。呢個即係承諾或者有情況，但一般咧就係或者唔揾我，或者揾其他，但係跟開嗰一個顧問咧，佢就10堂課都係嗰個顧問，即係咁意思。我依家同你首次諮詢，即係通常都係我幫你諮詢噶啦。咁但係咧，或者有可能由於時間關係有乜嘢，或者有其他嚟諮詢你，但係都係嗰一個10堂課都係嗰個。就係咁樣啦。我明白。就唔會話每一堂課都唔同顧問，咁我哋肯定就唔會咁樣啊，因為咁佢唔知情況係幫唔到你嘅。咁就承諾參加已經約定嘅顧問程，即係如果你安排好個時間，你再重新安排咧，就必須喺最少48時內通短信通知。如果唔能夠提前48時錯過咗課咧，咁錯咧都會計嗰啲10次課程嗰度，佢就唔會再重新安排。咁就係啦，呢個你明白。咁就 OK。咁就你理解咧，就唔按如果你理解咧，如果唔按建議諮詢計劃進行咧，就會影響你個效果。即係意思咧，就到時候即係你參加課程咧，咁你就去
佢要睇我哋啲視頻啊，睇我哋啲資料，咁就去攞嗰啲資料，到時仲有個工作紙你要做，因為咧我哋睇同學係攞唔到效，真正要靠你哋做出嚟先有效果嘅。所以每次你 OK，都明白。做出個工作紙，你自己真係做到，咁先至有效果出嚟，係咯，咁就 OK，係啦。咁你理解呢個計劃嘅總費，咁嗱，依家係港幣338,800蚊，就你同意 Hill Lady 去呢個公司，就係透過銀主帳或授權，用你嘅信用卡尾數個4個數係3234嚟收取你依家以上嘅費用，咁你就可以一次支付係咪？定係你係想信用卡係啊，可以嘅。一次支付？你為你嘅行動你能夠作出咁大嘅咁行動係非常值得讚賞，係咯。咁你到時嗱就同你一次支付，咁就你理解同埋已經以上嘅私隱條例，你係可以明白同同意。你依家呢個條例你都明白同同意啦嘛？係。同同意啦。咁嗱咁。可以喺你嗰個 chat box 度，你就講話你明白同同意嘅條例，可唔可以喺個 chat box？ OK，喺個 chat box 你就聊係啦，聊天記錄嗰度，你睇到有個聊天記錄嘅， OK，係啦，就發出同意係啦，你為你自己行為作出決定係啦。咁嗱，我依家就你俾我你去即係登記。咁嗱，恭喜你就嗱，你依家已經成功登記啦。咁我依家再同你 OK，係啦，恭喜你係啦，恭喜恭喜， thank you，thank 係 you。咯。咁依家咧就想同你對一對你嘅電郵地址，你嘅 email 係 Jessie。咁你可再講講你嘅哦，email 俾我聽下。哦，Cindy1234係咁樣就之後，@yahoo.com 係啊。係啦，咁係啦，咁就之後咧，你就會用呢個電郵地址去登錄你嘅會員平台㗎。OK，你將會喺一個工作日之後，即係聽日啦，就會收兩個電郵，一個咧就係你嘅正式收據，咁另一個咧就係 welcome letter。到時候咧，你就會睇到指教你如何去自設密碼啦，去設立呢個賬戶，同埋進行培訓，同埋就同我即係同你聯繫啊、編排嗰啲時間啊，到時都會喺 email 嗰度收到。咁嗱，依家咧 OK，你寫低下我嘅手提電話。我手提電話03042324，嗱你就寫低我嘅 OK，手提電話，咁就隨時歡迎我，隨時歡迎你聯繫我，係啦，恭喜好啊。你，係啦，咁thank 就 you 你啊。係啦，咁就預祝你有一個甜蜜幸，你哋能夠通過我哋嘅學習，同我攞到我哋方法，能夠有一個甜蜜幸福嘅關係，預祝，好，thank you 啊，thank you 啊。好嘅，好啦，拜拜，拜拜。拜拜。